高山 A 啩，高山貓山啊，算咗幾多先？幾多先？咪睇下我買唔買，因為佢哋要復嘅，咪睇睇啫，唔使問最低嘅嚇。我2 K 6啊，200個，247，100幾溝，咁我要唱港幣唔收。前面有間唱緊，我頭先唱咗少少啫。咁你擺落嚟，呢個最靚係嘛？我問佢哋247溝。好，我問佢2 K 6啊？好，我問咗先啊，你賣都賣啦，好嘛？好，我同你拍一拍個視頻先，我唔影你。喂，貓山王啊，老闆你好靚啊！嗱，呢個 A 個啊，抵唔抵啊？好抵咧，247溝啊，即係200至247，港幣為到，我同你計計先，247除0.55，449，450蚊，2 K 6係港幣450。好，我絕，你賣都賣啦，好嘛？ OK。你收幾點啊？1.1好，我問佢食唔食先嚇？唔該晒，老闆。你姓，我記得係姓梁，唔係姓梁，係嘛？嚇？你姓梁？我姓蔡。我姓蔡，係啊，蔡生。蔡老闆，拜拜，轉頭嚟，唔該。啊，450蚊，2 K 6，應蔡老闆。咁1毫子我都費事減人價人哋。蔡老闆，唱到錢啦！唱到錢啦！呢個咪最靚㗎啦！嗱，全場最靚啊！再稱稱佢，咁就幾錢？1粒2粒夠啦，老闆，一個人食㗎咋？你仲我生晒口瘡啦，得唔得啊？嗱，唔好，嗱，我而家直播緊你㗎，唔好失禮啊！哦，呢個唔夠香，咁揾第二個香啲先，再 check 先。嗱，蔡老闆全場嗰個揀多個，哇！蔡老闆真係幾認真，啊，慢慢揀。有啲時，哇！呢個大，呢個仲大，呢個冇失禮啊，蔡老闆。苦啊！啊？開苦啊！咩叫苦啊？苦啊？開甜開苦啊！甜啦，重味啦，乾包啦，重味甜啦，重味甜啊？第二個啊？呢個啊？咁呢個咧？呢個係點啊？邊個重啲啊？邊個防數多啲啊？邊個防數多啲？呢個防數多啲啊？梗係我防數多啲啦。防數咧？一樣啊！即係幾重啊？247啊！241即係幾錢啊？唔係我拍緊直播你247即係你乘啊2.6。係啊，乘一乘。95蚊，2.6 kg，247溝。好，你幫我我上飛機嘅，好冇？嗱，我轉頭俾247溝嚟啊！我而家俾，我哋俾錢先。嗱，我哋現場睇到我拍直播，我現場開，嗱，現場開啦。嗱，睇下老闆啲靚唔靚啊！好大壓力嘅老闆話，現場香港人睇住佢啊，開啊，大佬。嗱，你估計老闆有幾多房啊？6房有冇？唔夠雞蛋黃啊！咦，唔係喎，火燒喎個果，火燒喎，有少少濕喎，唔緊要啦，係咪啊？啊，係咪轉盒㗎你？老闆係咪轉盒啊？哇，雞蛋黃！雞蛋黃，但係有少少出水啦，老闆已經好熟啦，係嘛，哥哥？唔係，你今日嘢嚟嘅呢個？哦，今日嚟嘅呢啲，我上飛機。有幾多房啊，老闆睇到？嚇？2.6。唔係幾多房啊？5房啊？都冇6房啊？好難有6房喎，老闆。好艱難嘅6房。嚇？6房好似冬瓜咁樣啊。哦，即係好難嗬。咁我前日食嗰2個都係5房啊？5房。有一房假房嚟嘅一房，熟得滯啊，老闆。做得滯，老闆係咪燒核啊？唔係燒核，唔係燒核，燒核即係乾水嗬，老闆，我識㗎，老闆。砌得幾靚？嗱，大家見識下老樹高山，即日㗎呢班，係咪即日㗎？今朝㗎？啊，呢個靚，呢個靚啊靚！嗱，燒核啊，老闆，真係燒核啊！我都話呢個燒核㗎啦，頭先開嗰時唔擺唔擺 ，OK，攞 pop 啊，攞 pop 啊，冇嘢啊！冇，我知。啊！佢都唔黃都燒核嘅嗬，唔係黃都燒核嘅。即係好黃啊！唔係啊，即係佢個唔係寫到啡色都燒核嘅嗬。1房2房，燒核啊！啱啱一盒。係咁多啦？呢6房㗎啦？唔係3房㗎咋？4房啊？又話5房，老闆。冇咗嗰度。冇咗4房添。
唉，你燒鬚啊，老闆，送多嚿咩俾我食啦？四房咁鬼死少，係啦。有冇黑刺啊？送少少黑刺嚟啊！啊，黑刺啊！我俾咩你啊？我俾多少少錢你啊！我俾250蚊你啊！250溝你啊！你送少少俾我，我唔找錢啦。啊？誒，我包飛機，包飛機。喂，阿哥哥，你俾一粒仔我食，俾細粒仔，我試試個味先。我試試個味，細粒得啦，俾啲細粒。邊個嚟？呢粒啊？呢粒 OK。我有冇交？呢個係咪個？呢個太少啊！老闆啊，我俾多齊頭俾250溝啊！老闆，等下老闆俾多少少我。啊，呢啲係通常咧喺香港會咁樣做㗎。佢如果唔夠咧細咧，佢搭少少㗎。嗱，我試下呢個啊，我試下呢個。大家食俾你睇下，好香啊！哇，好香啊嗱，好靚啊，好黃啊嗱，我 selfie 點啊？老闆揾到未啊？我俾250溝你，係啦。有冇黑字啊？一加少少錢啦，係。佢點影？你影住我啦，你影住我。我唔 selfie 啊，你揸住影住我。係，你影住我。哇！超甜啊！甜中帶甘，甘中帶香，香中少少苦，再甜。哇，係咪好出？哇！睇下靚仔，睇下先。OK。你黑字定係絲？你個係絲果嚟㗎？絲果啊？得啦。得我俾少少錢你，俾個黑字貴唔貴啊？俾個黑字我嗰陣。切貴啊，8啦。咁貴啊？一個都要啊？啊！你俾個絲果食啦，係。個絲果唔上飛機啦，我翻去食。我俾250蚊你有嘛，老闆？250蚊。飛機啊？啊！飛機呢個飛機。好甜，好味。就分乜嘅雞啊，真係請人食蒜。請人食蒜位做。好，俾錢。錢俾你。老闆啊，絲果我哋攞嚟做雪糕嘅啫。話俾250蚊。睇下老闆個絲果，絲果都靚㗎。哇，老闆精心設計，絲果仲靚啊！喂，呢個冇汁水㗎嗱，呢個冇汁水啊！啊，通常2粒肉㗎，佢而家有幾多粒肉啊？入邊冇有嘅。啊？我知啊。攞我俾250蚊你，應承咗你。嗱，下次你過嚟咧，香港人咧幫襯阿蔡老闆，蔡老闆有冇名啊？呢間鋪頭有冇名啊？呢隻又黃啲。呢個黃啲啊，呢個仲靚。我又食一粒先。1、2、3、4。換都有 Visa 喎。啊？你用 Visa 吉落去換。梗唔係啦，我唱錢啊！我攞港幣去唱啊！1溝2溝，係啊！佢換5.500啊，好高啊！換得5溝、10溝，又咁多散紙，呢個幾多溝啊？呢個10溝，30都冇咁多，咁啊要俾50嘅。屌，俾晒散紙都唔夠，係咁啊！50、150、250，係咪？100、150、200、250唔使走。老闆啊，你可唔可以俾10蚊我呢度？俾10蚊唔使我咁多散紙。唔想談到，呢個俾翻10蚊我得，唔該老闆。喂，仲有100幾蚊聽日飲茶，走啦聽日我，多謝老闆。咁要下年先見你咯喎。好啊。啊？最緊要平安。多謝老闆。老闆真係好人啊！喂，你講你個名喎？冇嘅？冇喺度冇名。冇名，認住阿蔡老闆得啦。最有經驗嗰個，喂真係好食啊！嗱，呢個又試一個先，就俾佢再合。阿哥哥呢個有飛機盒啊！哎呀，屌！呢個拿過嚟食先，呢個我噶嘛，我攞個食個細先。哇，好靚啊！哇，呢個仲靚嘅絲果。嗱，所以有啲人咧食絲果咧以為唔好食，其實絲果仲好食，但係就賣唔起錢。
啊，呢個絲果嚟嘅，俾大家睇下先。老朋友啊，又嚟啦，好再嚟，啱啱盡情食呢個兩科係嘛？大兩科，點解平時呢個鐘數冇晒？OK， 好，我俾啲乾包炒皮老薯，黏喉嘅你，又唔好俾苦，仲有細核啊，啖啖肉食咗你。嗰晚阿 B 哥咪嚟買咗4粒喎，你個 friend 啊？邊個啊？係啊，呢度。你又認得我嘅，我梗係認到你啦。個樣好易嘅。係啊，嗱你要食啲濃味咧，唔好食大，食啲細嘅。係你好，嗱我褪喺呢度，就講這個旺來，下次冇得食噶啦。係啊。旺來美水嗱，聽日冇啦。